光11尺嘅樓底，邊有單車房咁大㗎？呢個廳咧個 view 真係不得了啊！個 storage 係多到啊！你睇下我哋個 balcony 啊，真係咦係喎，出啲㗎。你用嘅時候梗係要閂窗簾啦。呢個位大到擺多張雙人床都得。Hello 大家好，我係 Michael 啊，多倫多地產經紀。我哋今日嚟到 Markham 呢個位，我係叫做 Victoria Square 啦，就係即係 Woodbine 夾 Elgin Mills 嘅西北角。咁就而家睇呢間 N unit 嘅 townhouse。咁呢間屋咧好多好處。首先我講，我而家企喺呢個位咧就向住南面嘅，前面係一個大公園嚟嘅。咁所以咧前面冇嘢遮，好靚啦。咁後邊咧個 driveway 好長好闊，可以泊到架車啦。亦都係 single garage， 雖然 single garage 喎，但係車房入邊咧好闊，可以擺好多嘢㗎。呢間屋咧樓上有3間房，地下一層仲有一間套房，仲有個 basement 喎，即係樣樣都齊晒㗎。你會入到去咧覺得哇 amazing 啊！咁啊，不如入去睇下啦，好冇？好，咁咪住呢間屋幾錢先？呢間屋而家叫價咧非常好啊，108萬，因為啱啱佢減咗20萬啊，咁所以咧咁就 OK 啦，我哋入去睇啦。係啦，好 Go。MC 睇友團嘅 Michael 同 Cecilia 會同大家多倫多睇唔同嘅房屋。如果對我哋嘅分享有興趣，記得 subscribe 同 like， 仲要 share 埋俾身邊嘅朋友啊！Hello， 大家好 ，MC 睇友團嘅 Michael 同 Cecilia 咧入咗嚟呢間嘅喎，咁亦都歡迎大家一齊嚟同我哋一齊睇啊！嗱，我哋咧喺呢個門口度入嚟㗎，咁入到嚟之後咧 foyer 位咧呢個地方有幾多咧？7尺乘7尺度啦，係啦，咁但係咧我哋個主打咧就係睇一睇上邊。11尺嘅樓底，11尺樓底係啊，係啊，呢一層有11尺樓底，而跟住咧一入到嚟咧喺側邊咧就會有間套房，入嚟睇下。好啊。嗱，呢間套房咧而家咧擺雙人床啦，可以直頭擺吊燈啊！而家係吊燈係啊。咁跟住咧嗱呢邊有 closet， 呢度咧就有一個套房廁所啦，套廁係浴缸加 shower 嘅，咁大家擰住面望一望，我而家睇緊嘅係乜嘢景色？哇！可唔可以想像咧？呢一個成10尺高嘅窗對住個公園，係啊，個窗又高喎，就一定係非常充足㗎啦。係啊，咁亦都係因為對住公園咧，你係可以望得好遠好遠。望得咁遠嘅時候咧，個眼睛就舒服啦，同埋全部綠色嘅而家。係啊，跟住咧心情就會開朗啦，係咪啊？好嗱，跟住咧我哋繼續入嘅時候，大家見到呢度有道門㗎，係。咁即係話嗰度一個正門，過嚟呢邊咧就一間套房，呢度係一個，仲有一道門，咁咪可以自成一角咯，係咪啊？咁如果屋企有，啲細路真係，唔該你自己瞓呢間房，唔好嘈住媽媽喺樓上休息。係喎，閂埋道門咧就樓上乜都唔知啦。係啦，嗱咁呢度咧就樓梯上去，大家不如抬頭又望一望啊！呢個位咧，如果喺最高嗰度吊一盞摩燈嘅吊燈，靚唔靚咧？你覺得？其實好靚呢度嚇。係啊，呢個位好靚啊！係啊。嗱。呢度咧就係個 closet 啦，咁係呢一邊咧行過嚟睇下，嗱呢一邊咧就係個個 garage 啊。garage 嗱 garage 咧要望一望啊，咁咧雖然咧我哋話呢一個係一個嘅單車房，但係邊有單車房咁大㗎？開埋個 garage door 其實呢個咧就係已經係雙車房嚟，因為你見地下條線嘅。係啦，可以擺2架車咁闊嘅。嗱闊度咧，我就覺得佢真係都好雙車房嘅闊度啊。係啦。咁但係咧，佢呢個門咧就係都係闊嘅。呢個單車房門咧，其實1.5車位闊嘅啦。我突然之間喺度諗咧，如果我架車咁樣即係細車啦，入咗之後扭埋嚟得唔得㗎咧？因為呢度都好長喎。係啊，即係有時咧開房車咧，冬天唔揸咧就扭入嚟先。將佢泊埋一邊咯。冇錯啦。係啦，咁如果你話我唔想咁扭嚟扭去，泊單車啦、電單車啦、鏟雪車啦、剪草車啦，全部仲有嗰啲咩桶嗰啲，全部擺曬。同埋嗰道門喺度咧都好嘅，有時唔使開車房門咧，可以出入嗰個位。係啊，咁點解我講下走咗出街嘅咧？因為咧，雖然呢一度係一道門啊，出邊呢度咧係
可以泊到2架車㗎，我覺得。兩架車之餘要就一就啦，老實講。同埋長啊，好深啊個係啦 driveway 啊。譬如你前後就一就位啊，或者如果呢兩架唔係好大嘅車咧，其實係 OK 嘅。同埋咧，佢泊完車喺 driveway 咧，可以開門入嚟嘅，唔使開車房門入嚟。喺側邊呢度。係啦。好，我哋淨係車房都睇得好開心啊！所以我話呢一間係即係好嘢嚟嘅。我哋繼續睇啊。好啊。好啦，我哋咧頭先喺嗰個位睇完車房入翻嚟咧，就嚟到呢個位。呢條樓梯咧就係落去 basement 嘅。咁我哋最遲先睇佢啦，佢未 finish 嘅。係，不過有啲唔同啊，同平時。係啊，我覺得佢係唔似平時有啲屋嘅 basement 咧，係零零舍舍即係隔開咗咁。我係 basement 咁樣先落去。係，你即係要開到門先落去 basement。係啦，而呢一個咧，你覺得頭先我哋咁樣望咧，呢一層咧 basement 嗰層都係同呢間屋咧係融為一體嘅感覺㗎。幾好。咁有好有唔好，睇你中意邊一款啊？咁啊係喎，如果樓下開大聲電視咧，係你要聽到啦。好嗱，咁頭先正門入嚟啦。係。我哋而家咧就上去睇下主層好唔好啊？好啊。跟我嚟啊！好。嗱，呢度咧就係主層啦。咁主層咧呢度就鋪晒呢個 hardwood floor 啦。跟住咧睇下個天花。數唔數到幾多盞 pot light 啊？真係好多 pot light 喎！屋主真係好抌本啊！咁跟住咧，呢一度咧就係個 family room 啦，見到有 fireplace 啦。咁呢度咧就擺一 set sofa。嗱，我自己覺得啦，俾我咧，我會用多啲呢邊嘅空間啊。啱喎。我會將個 sofa 可能呢一嚿咧移過嚟呢度。因為呢個廳其實好大嘅。好大啊！但係我覺得咁樣擺咧，令個廳細咗。而家 staging 咁，佢建議你咁擺啫。係。咁望一望呢度啊！哇！呢個廳咧個 view 真係不得了啊！呢個 view 咪望住小朋友咯。係啊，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嘅，哇！佢喺出邊玩嘅時候咧，喺屋企都可以望到佢。係啊。咁咧呢個 corner 而家擺咗張凳，其實可以擺其他嘢㗎。你咪成日話中意擺 piano 嘅，係啊，擺個 piano 喺度都得。都好，擺套 HiFi 都好。誒，擺乜都得。好嗱，跟住咧。我哋繼續過去嘅時候咧，喺呢一邊咧就係廚房嘅位置。咁咧廚房咧係有個送餐區。係啊，送餐區啊。咁啊，不如你想捐邊度個啊？我睇下送餐區。好啊，捐送餐區個啊。嗱，送餐區咧，真係大家要欣賞下呢度咧。哇！個 storage 係多到啊。係喎，呢度全部櫃嚟嘅喎。係啊，呢間屋咧，我覺得個廚房非常夠用啊。係啊。咁佢個送餐區已經做咗好多櫃啦。即係如果呢度兩道門嘅，咁咪一個大嘅pantry 啦。係啊，但係佢而家家打通佢，但係咧打通之餘咧，佢將 storage 嘅地方做翻櫃，咁其實亦都係令到間屋咧空氣流通啲啦，同埋嗰個光線亦都係兩邊都互通到啊。好啦，過到嚟呢度啦，咁咧。呢一度咧個廚房咧，你睇下 L 型嘅廚房。係啊。咁個廚櫃係咪好多啊？再加埋頭先送餐區嗰度，夠擺啦，係咪啊？夠啦，係啊。係啊，嗱，見到咧 appliances 齊晒啦。同埋啲窗門其實好大啊。哇，講起窗門，呢一排嗰個窗門啊，咁大隻嘅。好大啊。係啊。係啊，咁跟住咧，仲要呢一個。出 balcony 個趟門咧都好大啊，8尺高，好闊啊！係啊，嗱，如果咁樣係5尺，5尺零，5尺6、7，係7尺幾喎？咦，咁滑嘅？揈出嚟啊！係啊，揈出嚟！哇，呢一度咧真係好舒服啊！點解我話舒服咧？我又好衰咁同隔離屋比一比較，你睇下我哋個 balcony 啊，真係咦係喎，出啲㗎，突出咗啲㗎喎，係啊，我哋比較突出㗎，咁咧變咗咧嗰個 size 大啲啦，景觀又靚啲啦，空氣流通啲啦，係啊，你睇下嗰度兩架黑色車係咪？擺同一間屋，係啊，同一間屋嚟㗎，因為佢攞白色嘅磚仔咧嚟間開啊嘛。咦，咁真係可以喺出邊泊到兩架車喎？可以，絕對可以。再諗
貪心啲，可唔可以個後邊咁多位咧？可唔可以打橫再擺多架？都得，我哋點拍都得，即係買4-5架 Smart 都得。點算啊？咁開心！呢度一定要擺 furniture 啦，唔好嘥咗個 patio 真係。我哋就翻嚟咯喎，咁咧呢張台啊真係可以大啲啊！睇屋企需要咯，如果4位 OK， 其實前後都仲加得嘅。係啊，好滿唔滿意啊？呢層幾好啊！好，我哋上埋去睇埋樓上睡房啊！好啊，跟我哋。好。又話上樓上嘅，點解仲喺呢度嘅？因為咧，我講漏咗個 powder room 啊！嗱 ，powder room 咧，其實佢個窗都好高啊！係啊！咁你話，我 powder room 有窗咁啊俾人望到咯。其實有窗咧，你唔用嘅時候開咗個窗簾咧，個 powder room 係光猛啲，同埋乾爽啲，感覺乾爽啲嘅。廁所真係要有陽光咧，就先更好。係啦，我哋上樓上睇下。好啊。好啦，上到嚟睡房呢層啦。嗱，因為呢間咧係 N unit 啦，所以上嚟嘅樓梯都有窗，咁呢層咪又再光猛啲咯。係啊，係咪啊？好，呢層咧就有3間房，2個 bathroom。我哋睇第一間先。好啊。呢個咧係個 laundry 嚟嘅，做咗升盤㗎啦。係，咁咧我哋入嚟呢間度望一望啊。哇！呢個亦都有個 balcony 啦，係啊，呢個係雙人床，係呢個位側邊呢個位，呢個位大到擺多張雙人床都得，即係因為佢個 size 就係咁樣啦。咁當然啦，你住嘅時候唔會咁做啦，但係呢個位真係大，可以買張大啲嘅床，同埋加個梳妝台啊咁樣咯。係啊，跟住電視啊擺呢度啦，呢埲牆擺電視好啦。係啦，呢埲牆擺電視啦。咁跟住呢邊咧就有個 bathroom 啦，入嚟睇下。呢個 bathroom 咧，兩邊窗，落地玻璃，係啊。咁當然啦，你用嘅時候梗係要閂窗簾啦。但係唔用嘅時候，你睇下嗰個景觀啊，對面屋係好遠啦，因為兩邊都有 driveway 啦。跟住再後邊就係樹木啦。係咁呢度咧就升盤。shower 咁咯，係啊，都大。bathroom 因為 N unit 咧，佢 L 型窗啊嘛，所以更加光。好明顯佢真係好光嘛。係啊。好啦，呢間房嗰個哇，個 one closet 好大喎。係喎。咁鏡頭入邊未必睇到，但係即係一張 queen size 咯。點先可以令大家知道有幾大咧？就係只要我走入去就得噶啦。嗱，就係咁咯。係啦。咁你做晒 organizer 之後咧，呢度擺好多嘢啊。係啊。好，我哋睇其他房。咁你第一間房，第一間套房啦。係啦，咁跟住咧就係呢兩間房啦。咁啊睇下呢間啦，呢間應該係最細嗰間喎，3間房入邊。咁但係細擺到床咧，係啊，而家佢係打斜擺張書台啫。咁如果將佢咁樣擺張床，呢張係 queen size 床嚟嘅喎。其實呢間真係做書房加客房好。係啊，咁你睇下。屋企幾多人先啦？咁如果2個小朋友嘅，咁咪一人一間房咯。但係地下仲有一間大房咧。嗰間攞嚟做 office 都得嘅。都可以。係啊，嗱呢一間咧就大啲啦。咁佢而家又係擺一張雙人床啦，兩邊床頭櫃啦。哇！我真係要睇下。瞓醒嘅時候咧就係咁樣。其實呢個角度就係你瞓醒個位係嘛？係啦，瞓醒咪就係咁樣咯。每日瞓醒。冇嫌太殘眼啦，感覺因為呢邊向南咧，南望 Cathedral Town 啦，再遠啲其實有啲 condo，我見到咧樓書介紹咧呢一間我望到 CN Tower 嘅，喺邊？係啊，望遠啲，我見到有個尖頂，但係你用望遠鏡咯，咁遠。要用望遠鏡。我哋而家 Richmond Hill、Markham 嗰啲地方。好，嗱，我哋咧仲爭個 basement 未睇，落去睇埋啊。好啊。好啦，呢度咧就係 basement 啦。嗱 basement 咧地方唔係好大，但係咧佢又勝在冇柱喎。係喎。係啊，嗱首先咧落到嚟咧，你會見到呢度有個 cold room 啦。係啦。咁跟住咧呢個窗口咧就向南邊嘅。好光線。咁所以呢個光線咧係應該係充足啲㗎。另外咧呢邊咧就做咗個 walk-in 嘅 bathroom 嘅位置啦。嗱呢一啲嘅組件咧就拱埋咗一邊㗎啦。
擺得幾好啊！係啊，咁所以咧，如果話做 storage 的話咧，呢個位已經裝修之後咧，可以store 到好多嘢啦。係咯。咁呢啲地方咧，就睇下你中意點樣用啦。嗱，有客人咧就中意成個 basement 咧就攞嚟做運動嘅，咁佢咧就淨係整一個 bathroom 喺度，跟住咧就open area 喺度 open area 可能整啲鏡喺度啦，咁就已經搞掂。你舉啞鈴望住塊鏡。係啦。咁如果你話我想多一個 living room 用嘅，都得，係咪啊？其實呢度多到門，咁咪已經成個 living room 咯。係啊，或者多到門就呢個已經係又可以做一間房啊。係啊。係啊，所以真係睇下個 family structure 係點。如果做埋房，變第5間房㗎咯喎。哇！太開心啦！係啊。好啦，咁我哋不如去做翻個 summary 啊。好啊。好啦，啱我睇完呢間咧好靚 Annuity Townhouse 係咪？哇，真係好得啊！咁我哋而家企喺度做 summary 呢個位咧，就係頭先佢望住嗰個公園 view 啦。所以間屋咧就係你嘅正後方。係啦，即係呢度。係啦。係咪啊？係啦。咁講翻間屋先啦。咁嘅 Annuity Townhouse 咧，我哋入去門口之後咧，右手邊咧就有個大嘅房，11尺樓底，同埋10尺高嘅窗，所以間房咧好光猛。嗰個窗望出嚟咪就係呢度咁靚嘅景色咯。係啦，咁仲有間房咧係套房嚟嘅喎，full bath喎，出邊有道門，可以成間房加埋前面 foyer 咧都係佢㗎。咁其實嗰一層咧仲行到去車房嘅。咁啊車房咧，你會話咦 single garage 啫喎，但係嗰個門咧其實係1.5架車咁闊嘅。咁入到去啊，泊到2架車嘅其實，同埋嗰條 driveway 咧好深好闊啊。咁所以其實你泊2、3架車咧，褪下都褪到㗎。係啊。係啊。咁跟住講翻主層啦。主層嚟講咧，佢前面就望住咧公園啦，即係個 great room 嗰度啦。咁跟住中間個 pantry 就去咗廚房。個廚房外邊咧就好大個 patio 啊，係咪啊？係啊。咁嗰個 patio 好闊啦，同埋凸咗出嚟嘅。咁所以咧側邊間屋咧遮唔到你，我哋 corner 啊嘛。就擺 set 大 sofa 喺度啦，擺埋 barbecue 爐。冇錯啊。咁擺好多嘢都好靚，係咪啊？咁同埋好光猛，嗰道門咧好闊啊！係啊，頭先我唔 expect 佢咁滑咧，即係一手揈開道門。係啊，因為嗰個樓底有9尺，但係而嗰個門去到8尺高噶啦，所以成個廚房都好光嘅。係。OK， 咁我再上樓上一層咯喎，樓上一層咧有3間房，2個洗手間，即係一個套房啦，另外2個房係 share 嘅 bathroom 嘅。咁仲有 laundry 都係3樓喎，咁你真係洗衫嘅時你唔使煩，又拎落去樓下咁樣，咁爭好遠㗎。主人房好大嘅。冇錯啦，主人房好大，大到咧可以擺2張床以上啊，係咪啊？咁仲有喎，我哋而家未講過 basement 喎 ，basement 咧係冇柱嘅，咁好啲位做得，譬如樓梯底可以做 storage 啦，佢嘅 furnace 咧擺埋晒一邊，咁仲有個 rough-in 嘅洗手間，咁中間做 common area，咁呢間屋咧大概2100幾尺，咁但係而家裝修埋嘅 basement 咧，咁2500尺到啦，都夠晒用啦，車位又夠啦，係咪啊？咁呢間屋而家叫價咧108萬8啊！哇！佢啱啱減20萬，係咪好吸引啊？係啊，啱減20萬啊！譬如上個月咧開價唔係呢個價嘅，咁佢8月21號咧就會收 offer 㗎啦。咁有興趣咧，我阿 Michael 帶你睇下呢間屋，同埋行下呢個公園啦。其實真係好舒服嘅呢度。同埋要解釋下呢間屋點解我哋讚得咁緊要啊？冇錯，都未講名校區啊，交通方便啊，近 Costco 啊，近茶餐廳啊，咩都齊晒啊！一句講晒，快啲揾 Michael 啦！係啦，咁有咩揾我咧？打俾我，WhatsApp 俾我啦。咁下集再見你，拜拜。